各位好，今日分享八字。問事者問佢個仔係咪有問題？已經幾歲啦？依然好少嘢講，已經帶咗佢睇醫生。唔使擔心喎，你個仔八字係冇問題嘅，好精靈。過咗12歲之後啦，轉咗大運，佢開始好精靈啦，所以唔需要擔心。只不過佢依家呢個大運影響佢食傷運比較差啲。過咗12歲之後啦，轉咗大運，佢開始好精靈。到時候你唔好嫌佢煩就得啦。我哋一齊研究佢八字。天干戊癸剋，壬水、癸水、辛乙木，地支卯戌亥，午火、巳火、剋酉金，仲有一個亥水。你個仔本命盤你可以睇到酉金，你個仔個酉金財破人，佢好中意玩嘅。我估你個仔喺屋企好調皮，好活躍，但係佢喺出邊比較平靜啲。你個仔個八字本命盤係有呢個跡象。你個仔依家呢個食傷運比較差啲，因為呢個大運嚇走咗佢。呢個係你個仔食傷運，所以佢比較平靜少少，差咗少少，但係唔緊要，佢只係暫時冇咁活躍。有一啲細路仔係比較遲熟啲，冇咁精靈，你個仔屬於呢部分。有呢啲細路仔特別活躍，特別多嘢講。每個細路仔唔同嘅，以你個仔八字嚟講，佢比較冇咁精靈，佢要等到12歲比較活躍啲，唔需要擔心你個仔有問題啊！睇下你個仔八字幾多比肩，仲要加上財破人，好中意玩㗎你個仔，所以個仔係冇問題嘅。到時候過咗12歲之後啦，你唔好嫌你個仔煩就得啦。你個仔好精靈嘅，只不過佢比劫太多。佢將來出嚟做嘢之後，出嚟社會之後，特別容易喺工作上俾人搶走自己功勞，工作上唔係太順利，容易喺工作上起起伏伏，容易起起跌跌。佢工作運雖然唔好，但係佢桃花運好好，你可以睇到，睇下佢呢個係佢桃花運嚟嘅，午火，你睇下佢幾多桃花運。個桃花運 OK 噶，唔錯噶，只不過工作上比較差啲。以你個仔八字嚟講，佢財運 OK 嘅，但係如果佢做一般工作行業比較差啲啦，佢要做一啲同錢銀方面或者自己做老細都可以。你依家個仔咁細個，將來再講啦。依家你個仔先得個幾歲，有排，先讀完書有排啦。將來等佢18歲之後啦，再揾人算命睇自己方向，應該點樣行，到時再算命。依家算嚟係冇意思嘅。佢食傷運依家暫時唔見咗嚟，所以佢冇咁精靈嘅。但係佢喺屋企好精靈嘅，佢只不過係對住人哋，對住一啲生保人冇咁精靈，少啲嘢講，所以唔需要擔心。12歲過後啦。12歲過後轉咗大運，佢開始好精靈㗎啦，好多嘢講。到時候你唔好嫌佢煩就得啦，所以唔需要擔心，你個仔係冇問題嘅。下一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